咁睇標題大家都知道啦，今日係一場3v1打70分。我哋講下有邊幾個。咁首先呢，你哋會見到一個着住白色運動衫，係啦，就係呢個我啦。我哋就會用希嚟代替個數據版。嗰個肥仔就叫做賢坦克哥啊。跟住一高一矮，一個呢高就叫做山，矮就叫做禮。聽住 BGM，我哋開始比賽。好 check 波啦。出完波運球入去，咩轉身嚟嘅？唔知過咗好擋拆啊！想做咩？收返嚟，頭唔入，搶返板，再嚟一次，頂你個肺又唔入。哇！山勁啊吓，攞到板不得止，仲補入咗，嗨得滯喎有啲。好，我哋打嘅係連發賽制，因為唔想浪費特別多嘅時間去換發。好，繼續落去。check 波係啦，而家佢 check 波唔肯啊嘛，咪邀請佢，因為得佢一個啊嘛，係咪先？好啦，仲有啲咩啊？運球，運咪拍啦，打啦，聽話啦，拋，入咗4-0。想留意數據可以睇上面呢，上面有打到嘅。我淨係會報大比分嘅啫，同埋講下，入嚟，好2分到賬，應該係踩咗線咯，咁冇踩線就7-0，不過唔緊要，唔係好還好，可以接受，可以接受。好，繼續 check 波，OK。呢個係熟悉嘅運球進入，傳，接球隊員接得唔好啊，運唔入，好，我收得籃板，做咩呢？要2分線，喂，做咩做乜？咪退，你咪諗住3分係嘛？唔係亂嚟，入咗，咁算，好9-0啦而家，有時候手感嚟咗真係唔服唔得。我嗰陣時睇嚟情緒非常激動，我嘅做咗啲咩啊？喂，人呢？咪運啦，好勁咩而家？唔睇人都碌 pass，食屎啦而家，返嚟自己打，入唔埋，收1分。傾緊啲咩？我同大家講一講啦。就傾緊係11分定13分，但係最搞笑係咩呢？嗰陣時呢就係一個計錯入咗幾多波，但係計啱分；一個計啱入咗幾多波，但係計錯分。到最尾係的確係11分嘅，大家睇到大比分都知啦。所以為咗咁樣都唔知搞乜，黐線，係唔知數學係邊個教，可能真係體育老師教啩。繼續。抌唔中，坦克哥嚟啦，攞低板做咩？自己打 ，come on，唔入，再攞低，二次進攻入埋 good。有時候坦克都有一定嘅破壞性嘅，唔好以為佢淨係防守勁，check 波都接唔住，死仆街做咗個烏龍球，真係柒柒地。同埋講返先，呢度嘅規矩呢係我哋自己打嘅，所以呢可能大家睇得會有啲唔舒服。所以多多擔待啦，我就唔會講規則噶啦，大家自己睇啦。做乜？準備3分，撲街啦，拆晒，大針出界。你話你啊，射咩3分真係？好啦，我哋終於有阿禮哥仔可以攞波，開波啦。佢諗住做咩呢？好啦。哇！咁自信出手唔入嘅，等出界喎，唔爭取籃板。好啦，我攞咗波，右街啊，禮哥仔啊，好，要夠運球，嚟得個 low pass，今次接到啦，運1下2下，抌
哇咁都有，救翻嚟打入埋，好嘢！呢位神好似好激動咁啊，真係搞緊啲咩啊？好啦，繼續翻返嚟咩料？運唔守咁我打咯喎，唔入攞低籃板，再打入咗，好嘢啊！嚇，居然唔守我，去咗守個坦克，唔守持球人呢啲操作都係第一次見。降低重心，花艇過去，抌入咗街球啦！今鋪呢應該係全場 best 㗎啦，接近。好接波，繼續邀請佢返嚟啊！好啦，繼續 check 波，好照舊運波飛喺嗰邊嚟轉個身，做乜傳咗過去一二下，唔入，我攞低籃板。唔好運咁多啦，嘥時間咩？OK， 一二拋好嘢，直接過框出界。喺度呢，唔知講乜好，唔知嗰陣時點諗，咩出手？好啦，又嚟。黎哥仔精神狀態已經係處於一個瘋癲嘅狀態。好，繼續睇緊啲咩啊？唔明，唔知傾啲咩，唔理啦，繼續低重心運球，好低數咁都唔入。攞低籃板啦，型啲啦，唔好做閪佬，跨過去咁都唔入，真係做啲乜？低數跳，死仆街喺度擦板，嗱，忍唔住啦，搞到人哋冇戰爭慾望嘅都係咁。又刷，唔好再刷啦，再刷俾人打㗎啦。好啦，妙，咁都唔入，又搵返出去，做緊啲乜？合球瞄框抌，咁都唔入，你要咩用？死啦！抌咗幾多波啊？閪閪地喎。好啦，陳先生出咗界啦，好，攞返波返嚟。大部分都係姓陳啦。OK， 終於肯運波啦，過晒，八冇打3個都入咗。唔夠人高搶唔過，好，我喺隊友手裏面攞咗個波，做乜？瞄準抌又唔入 ，OK， 哇，真係10萬火急，做咗啲咩啊？救波，跟住親愛嘅坦克哥彈返個波出嚟，我真係服咗佢，因為鏡頭太細，有時候影唔到係正常嘅事。好，我哋繼續。黎哥仔又被邀請上斷頭台，路易十六同款對待。check 完，背身運球好勁，被限制住，亂咁出手，出框 OK， 洗波洗完波做乜？3分唔入 OK， 我籃底入21-0 good， 呢波靚啊！坦克哥出咗幕，唞下先佢。我哋繼續打住，飲水。呢度係好精彩嘅一幕，全 boom
點解大家笑趴晒咧？就係我講翻件事啦，係我傳彈地嗰陣時，咁啱個波撞咗個水樽度，佢啲水噴幾好晒出嚟，所以搞到我笑到掠晒地咯，真係唔知點解咁準。插曲過咗，繼續睇翻比賽。個人又唔知去咗邊，終於見到個波啦，衝咗過去，咁都唔入，你都唔知做啲咩，大空位都唔入，即係放棄彈地傳咗俾阿珊，珊拍一兩嘢傳翻俾我，還，有時候就冇玩啲鳩嘢啦，我接咗波瞄住，咁都唔入。阿珊攞低籃板 ，OK 保中。你望下你要你嚟有乜嘢用啊？OK 瞄準，抌咗啲咩出嚟啊？3分 ，3 point。有時候過得太快，根本都唔知發生咗咩事，又突然之間入咗1分。有時候手感火熱係咁，又叫禮哥仔啊過去準備 check 波啦。OK， 慢慢嚟，冇急，悠悠閒運球，做咩啊？呢啲係你用嘅 step back 咩？大哥仔攞到波啦，咁入唔入咧？都係唔入嘅。大哥仔係幾慘嘅到而家數據欄都係直控。就算跟住運球啦，做咗啲咩咧？側切步傳波係型啲。大哥仔終於攞個板啦 ，good nice， 避過咗，有新龍，做咩？有人 block 咗，冇錯係我就係攻防一體嘅大佬。OK， 繼續要球中傳咗俾坦克哥，坦克哥就兜返俾我，好運球猶豫。仲托眼鏡入去，唔守，入唔入？唔入，死仔包又拆籃板，啱啱勾手，屌你老味，咁都唔入，你唔去死？終於入咗啦！唔好再玩人哋啦，畀個呢個痛快啦，又玩板。你唔係飛出嚟仆街，入咗30-0，good 啊，刪咗都好。上面個數據欄會搞人心去崩潰係真嘅。我突然之間有對母女入咗嚟啦，呢個就都係重大事件一件嚟嘅，唔講住，睇啦繼續運球。仲有時間傾偈啊！低雲拉咗個輕杆，入咗去咩？雖然幅度唔大，但係都叫拉咗個杆。走開做咩啊？拉開單打唔緊要啦，可以嘅。但係防守喎又做咩啊？做咩食屎啊？Good， 去食屎啊！去食屎！屌，做乜？入3分，咁都入到嚟嘅呢個側切步，唔知講你咩好。該入唔入，唔該入嗰啲入晒，又抌，太自信啦有時候。先攞低籃板，問下出手，唔入，再嚟。入唔入呢？唔入。死仔想襲擊女仔啊！差少少啊！
坦克威力性果然都係太勁，唔應該攞佢出嚟。做乜啊你又？OK，又想拉桿，拉唔到啦。打板都唔入，咁你做咩？去死！又暈咗佢，嘥時間啦。入返去同我開吹嚟啦！側身斜拉桿入咗。我哋繼續落去。唔守嘅話，大空位，叫佢過嚟守，跟住玩佢跑啦，衝！double 入埋39-0，真係血淋成河。會唔會有機會可以零封呢？我覺得係好大嘅。睇下數據可以去到一個點樣癲狂嘅地步。又出嚟，玩嘢啊！交叉前轉身，喂，唔好咁玩人啦！咩出手姿勢嚟嘅？我都唔想講啊！玩啦，籃板都俾人攞埋啦。雖然人哋運得差啫，跟住又抄住將你個波返嚟，你冇話你幾衰？都3打1㗎啦，仲抄？嚟啦！突破 hand 拋，咁都唔入，又做呢啲咁嘅閪嘢，傳咗畀佢，痛擊小妍妍，又襲擊，真係呢個人，下次唔會放佢同人同場打，淨係可以同我哋同場打。如果唔係，人哋啲細路好慘。好話咁快個波又傳咗去山手上面啦，抌入，我哋慢慢嚟，繼續望下。今次又山開波啦，終於唔係我去控啦。諗住入，shit， 又3分唔入。接得住波 ，good nice。休閒咁運，老阿爺轉身啦。咁反攬都俾你入到，真係你好彩啦，執到啦。淨係出車去睇馬路啊！啲咁樣嘅波你都入到，死運氣佬啊！又3分，你做咩啊？以為自己史提芬居里3分之神啊？要波做乜？唔入你係咪要波啦？屌！你咪撚入啊嘛！啱啱先講完，好坦克召回啦，繼續 ，come on baby，繼續被虐待啦，仲有25分啫，好快過去㗎啦。地獄18層係啊，佢啱啱撳住係點呢？痛擊咗小麗麗 ，sorry 啊，爆頭傳波，本來諗住傳俾阿珊嘅，但係有人喺度優負夢遊，咁樣。跟住我用咗好大嘅臂力傳過去，結果呢，差少少喺度發到落去阿麗仔個頭度，然之後就真路嘅16斷頭台。所以教大家咩？球場夢遊，死嘅機率係達到99%。哇！咁快我又抄咗一次啦，屌，都係唔入嘅。冇姿勢冇實際嘅人都係少見，又運去3分線，咁中意運去3分線仲唔乜啫？又唔使洗波，你不如洗下個腦先啦。超遠3分同你無緣噶啦，諗咁多嘢。仆街真係仲射超遠3分嘅喎，屌你老味啊！Come on，我喺上緣，唔係後緣，咁咪又繼續解。攞低板，唔入，又唔入，你做咩啊？
閪佬啊！諗住點啊？後仰金雞獨啊！立唔起身啦！你呢啲咁樣人，禮長低籃板，砰！OK， 騎馬出界了。我返到嚟，暈啦，又入嚟。OK， 漏咗出嚟。清潔工 Pro Max 洗碗工嚟嘅，兜成個場。好，等我投射唔入，上底板再拋又唔入。好啦，彈下老闆啦，佢要點呢？係咪要衝呢？唔係，佢決定彈地。成日拉杆，你入到你先拉啦，入唔到你拉咩？拉絲啊！又出界仆街了，又抽一次。坦克喺度同個 friend 傾緊偈啦，佢突然之間個 friend 過咗嚟搵佢，傾完返嚟啊！日子咗幾耐完，係咪會好快？我繼續 tap， 我繼續打，過咗去。嗱，都話你嘅咧，拉杆又拉絲啦。好，接咗個波，又做啲咩？運啲垃圾嘢，又唔入。咁你運嚟做乜？呢啲咁樣嘅波入咗都唔想講，毫無含金量嘅垃圾波。又抌，你自己咩料你自己清楚啦。好嘅，但係俾翻嚟51-0啦。得翻19分嘅話，其實結果都冇咩懸念，都係0分同10分嘅區別。講真，有姿勢就冇實際，冇姿勢又冇實際。轉咩轉？爆旋陀螺又講啲咩？終於肯手啦！唔好玩鳩嘢啦！冇罰球嘅，唔使諗咁多啦。我哋扮到咁樣衰，咁入咗，呢個世道拜拜了。又出界，55分係頭先啱啱有啲入咗嘅嘢唔記得加返分，所以而家再加返俾佢。我就繼續睇比賽啦。哇，咁樣唔入，咁樣入咗嘅話真係跪地啦，冇人救到啦。呢次3分都係唔入。谷底籃板傳彈地，又唔入，你唔入咗幾多次？啲球繼續射，又唔入，你要做咩人？要打戰術？唔係喎，打戰術企喺度。喂，你又用咩3一陣？你唔係諗住搞隊友啊？喂，大佬，屌你咪真係諗住搞隊友，冇良心嘅呢個人，認住佢啦，打死佢，又入，咁都可以大針嘅真係，我打都好過你啦，唔係嘅，呢個就係我自己嘅。講得我句神聖的狗屎，又出3分線都唔知做緊啲乜，又嚟，你有冇人性？
敵人都睇唔落嚟。好啦，你真係冇人性。報應嚟啦，報應嚟啦！繼續，蹦蹦，又嚟真係，好冇良心咯！做咩啊？驚人過嚟房啊？又做咩？人性呢？良心呢？道德呢？何在啊？嗱，睇唔過眼啦，趴喺地下度，你瞓陣冷靜下先。你交俾你隊友啦，其他嘢。入咗。阿珊呢，幾爭氣。好啦，大比分去到57啊！我繼續，喂，老兄，人有咁離譜啦，你同人相差好遠嘅，畜生係差唔多。都係畜生啊！冇天理㗎啦！有人逼手啦！做緊咩？擘大咩手？我頂你個肺！人哋海底撈都唔係咁用㗎，賤唔賤啲啊？樣衰又好想要啲咩？咁都俾你入到，你真係執到啦！57-0，57-0呢個分真係毫無含金量，全部都係含分量。大 shit 咯，好冇？好柒，真柒，講真。OK，繼續睇埋落去，一腳底板到出街，手機爆容量啊，冇片啊，聽我講啦。跟住呢，就59分啦，我上咗個籃，好繼續，好啦，而家係又搶咗個飯入，跟住阿珊入咗個3分，我做咗個助攻，跟住又入多次2分啦。點解咁多板呢？最後就係因為人放棄咗防守啦，跟住所以我就決定試中人3分，咁到最尾大家都見到係入咗。咁我哋睇翻啲數據先嚟，咁我呢45分，46個籃板，4個助攻，7個抄截，2個 block shot， 係我知係唔係太對路嘅，咁打70分係咁嘅。咁阿珊高佬，都唔錯，19分，29個籃板，1個助攻，防守就其實冇乜嘅，坦克哥估唔到嘅，得6分11板。本來以佢嘅身材應該做到好多嘢啊嘛，係咪先？咁都冇嘢。跟住仲有一個就係我哋親愛嘅大佬，狠人禮仔7板，冇嘢好講，係啦。咁我就用啲時間講下大家表現啦。咁首先就係被3打1嘅禮仔，係敬佩 respect 嘅。咁因為其實佢可以話係運動喺裏邊最冇天賦嗰個，但係佢都肯陪我哋玩咯，係呢方面係 respect 嘅。其實同埋佢喺個咁樣嘅情況下都搶到7個籃板，真係其實係一件好好嘅事。咁跟第二就係講坦克哥啦。雖然睇落其實佢冇咩貢獻，咁其實佢係貢獻咗第一下，佢貢獻咗一個好好嘅擋拆嘅，但係不過係咯，後面就冇咩表現。不過其實講真，6分11板都係符合到我對佢嘅理想，因為佢係真係運動係好少咯。咁再講啦，阿珊就身高上係最有優勢㗎啦。咁其實佢都利用咗佢身高做咗好多嘢啦，係啦，19分29個板，係真係講真，我同佢打係打得好舒服嘅。包括
其實呢個之前仲有2場2打2，我一場同佢做隊友係非常之舒服，同埋佢投射都有一定嘅準度啦，咁到係安心咯。佢做隊友嘅話，咁到最尾就係我自己冇咩好講啦。MVP 咁不過唔可以咁比，因為我本來自己已經有個籃球嘅底喺度啦，我係有打過嘅，但係不過太耐冇打啦，所以大家可能見到個技術係有啲下降，跟住就有啲應該入嘅都冇入到啦。我可能唔會繼續練啦，遲啲我會再佢約佢哋一齊打波嘅，跟住係咯，train 佢哋有 train 自己啦，因為我知其實自己都有好多不足嘅。雖然喺今場嘅表現我真係肯定係 MVP 雖然畜生打法，但係不過其實有一班咁樣嘅朋友打波係好開心噶咯。所以如果大家都有時間嘅話，可以約下自己朋友出嚟玩下啲你鍾意嘅嘢，真係唔一定打波嘅，大家可以聯誼下咯，咁會開心好多咯，就無謂畀咁多壓力啦。因為同你哋打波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啦。之前其實都有一齊玩下啦，就唔會淨係得打波一樣咁寡淡嘅。最後我哋睇埋高光時刻。